你仲想有下次？放下啲。初中點解要打佢？樣衰、賤格、挑撥離間，呢啲咪閪嘢仲唔改嘅？為咗邊個打你？放埋。好似話你咁。明啊，多謝你啊！哦，咁即係有先問係嘛？你嘛係啊？你閪咗未啊？係搞得。喂，諗翻我哋同阿慈文傑點打佢啊？一係就係呢個位，唔好，你企喺呢度。啱啱先呢個位。喂，企過嚟呢個。啱唔啱啊？呢個位啊，係咪呢度？OK 啊嘛？屌唔得啊！咁點啊？屌你乜激喺呢度咯？哦係喎，屌呢個位企出嚟。幫佢私問報仇啦，啱查。唔得，我始終都係頂住，都係企呢度。俾人打到，唔識還拖嘅。還拖睇下。哎呀！打我，抓埋你啊！哇，還下拖嚟睇下。還拖。喂，冇人啊！隻得啦，揾個人隻考邊個啊？屌，嗰批個都得入去啦，係嘛？阿 F4，你揾邊個？係豬科啊！啊，豬科，你揀係隻豬，我問豬，大豬啊！咩啫？好興啊！揾個隻得啦，我而家就係喂，俾你還拖。叫你還拖還啦，你乜個閪啊？有大米睇住你啊！係咯，我哋大米爺嚟噶喎。大家揾個人嚟輪奸佢啦！阿發啦！好震啊，臭閪！係喎，但係冇位入嘅。點解唔啫？好熱㗎你。我唔知啊，我睇呢度咋？咁嘅，點嘅？秦佢嚟㗎，有閪都係反我，嗌佢除就除啦，乜邪事啊？挑閪你個條筋，好閪苦嘢嚟㗎。哇，好似似咗仔喎。咩事啊？而家兩個都換。後啲。唔係啊，仲有小狗物啊！哇！呢度有咖喱雞嘅，哇！哇！犀利喎！我啱啱先睇到，乜單嚟㗎？好冇睇住。好似少啲。睇唔到啊！係啦。咦？我嚟除褲啊！唔好除褲啊！除上身啊！乜嘢？我除喺呢個巴啊！除啊！擰轉身都唔除你。你摸睇鏡頭，我屌你！咁大個冇咁自卑。咁我係咪更加自卑咧？唔該，問你點樣賠償我哋嘅損失？賠翻我嗰度仲有要翻嚟㗎，我驚30件，你賠唔賠到啊？你一個人可以。係咪想放下播放啊？俾多幾個咧？喂，阿咩？屌閪暗嘅，就我點打咧？追光啊！算啦，影完。夠啊！算啦，拜拜。做翻衫咯。哇！我見乜個胸嗰度好似轉咗咁樣，都係戒指。